到呢度，哇死火，剩翻幾分鐘，唔知有冇問題喎嚇？真係唔好意思啦，我太長氣啦嚇。唔該晒，大家仲有冇問題問啊？關女士啊？講完冇 ，OK。咁唔該晒，多謝講員為我哋咁詳細嘅一個嘅講座，唔該晒，多謝。好啦，咁喺散會之前呢，把握時間啊，講一講一啲宣佈嚇。咁下一次咧，頭先講完都講過啦，我哋要繼續上堂啦。咁下一次我哋就會講座嘅題目咧就係專注聆聽深層同理，係由譚楊美寶博士去主講嘅。咁頭先喺開場之前呢，我哋都講過啦。咁喺9月30號嗰個講座呢，我哋就將會改為9月29號嚇。原因呢，就係因為個場地安排。嗰一堂嘅講座嘅題目呢，就係死亡與心靈嘅，係由黃載寶教授主講嘅。請大家留意。咁頭先講完都提過啦嚇，咁關於做義工啦，咁頭先喺開場嘅時候都講過，就係話如果大家係有心又有時間係受洗咗基督徒嘅時候呢，都邀請你開始考慮下會唔會成為我哋拉撒路會嘅一個義工。咁喺遲啲嘅時候呢，都會話俾大家聽嘅詳情㗎啦。另外呢，喺接待處呢，都會有奉獻箱啦，咁請大家按住感動去奉獻。另一樣嘢呢，就係如果有朋友係申請咗持續護理教育學分或者係持續專業發展學分呢，就記緊喺接待處咧簽翻你嘅名。另外呢，我相信有啲朋友呢都想接觸我哋拉撒路會嘅，咁我哋都收咗一啲嘅信嘅，但係佢嘅地址呢就記咗喺呢一度喎。咁所以呢，就請大家如果想聯絡我哋嘅，無任歡迎。但係呢，請你哋呢去寄去我哋個會址，我哋嘅會址呢就係喺長沙灣嘅。咁詳細嘅地址呢，你哋可以上網或者喺出邊嘅接待處度問到我哋嘅義工嘅朋友㗎啦。咁千祈呢，將一啲信件呢就唔好寄喺呢一度，呢度只不過係我哋嘅講座嘅會場嚟嘅啫。多謝大家。咁希望喺下個星期再見到大家。多謝，晚安。